大家好，大家好，今日我哋嚟到再 Roblox 次繼續競爭者。競爭者。今日我特登帶埋我嘅同學過嚟。喂，你做乜搶個台詞啊？呢個我講嘅喎。冇嘢，我哋兩個講都冇問題嘅。啊，好啊，咁你講啦。今日我哋就打算普通啦，上集普通玩，即講普通。你講多次。今日我哋就玩普通。玩普，唔可以用課金武器。我冇課金武器喎，你覺得我可以課到金咩？咁我用散彈啦，散彈就最叻，或者 RPG。喺度見到得喺度練電器，因為我自己會練電。我哋笑都可能咧，人哋笑都勁啲個，所以我哋玩唔到。點解咁耐仲未得嘅？唔知啊，開過啊。唔得，拿得開。哦，等你慢慢嚟。芝士爆頭。中國爆頭。睇嚟我真係調過啦。你大家俾我點先？粉煎包頭。花住。好啦。我仲廢過你啦。我小刀依家真係好廢㗎。廢過你。我依家小刀真係好廢啊！隨時俾人一刀斬落去都杯蛙鬼叫啊！唔好聽佢講嘅，真係飛到台咯。現金 AI 貸款5秒即批。唔好聽佢講。你睇廣告都復活唔到啊！想復活就落分帶。OK， 今日我哋挑戰唔用課金武器。你覺得我會有課金武器咩 ？OK， 我覺得你一定有。陣間你睇下我片啊，一定係冇課金武器嘅。我呢排冇乜買。自己玩。我用原子武器嘅話，我可能會打。嚇咁快？小刀。哦。小刀佢自己殺佢自己啊！唔好逼我哋用小刀。唔係喎，我哋小刀而家好渣。呢個係之前嘅台詞。陣間都係要用散彈，如果唔係輸硬。不過輸緊。唔緊要，俾啲自信，加油！俾啲自信。唉。唔知外掛。冇可能，冇外掛佢啫。但係佢哋明明冇 auto shoot 㗎喎。呢個唔識得
冇人用狙擊槍，但係我用緊十字弓。啊？喺我呢度。我冇血啦，我殘血啦。之前好似你笑得好勁，慘嘅。你笑得好勁，玩唔到。我哋都我揾翻我最強啦。啱啱其實有經已玩最強嘅，唉咁錯手。我哋玩狙擊槍喎，我真玩狙擊槍啊！我好似笑得咁勁㗎。空洞，你哋覺得佢哋係咪開掛咧？我係懷疑佢哋一定係開掛。唔會，可能人哋練熟咗咧。呢個可能佢細號嚟㗎，可能佢開小號啊！開小號幾個？如果唔係，佢哋邊度咁勁？你覺唔覺得佢哋係開掛咧？各位觀眾，你哋覺唔覺得佢哋係開咗掛？我懷疑係開掛。覺得嘅請留言。我舉咗你作弊，舉咗喺你作弊好正，開槍啦！你作弊，呢邊我冇近戰啦。你咪其實，OK 分嘅事。係啊，你激到我。我知道，我係咪要教訓下佢咧？佢哋咁恐怖啊！佢哋玩。我點解死咗？係啊，咩？佢哋唔係都冇嘅，冇自己講。我呢度開始啦。玩追追，玩 JJ， 玩 J 啊，玩 JJ， 玩 JJ。你俾人黃標啊！你拍片講呢啲嘢，你俾人黃標啊！邊個用小刀啊？呢兩個都用小刀嚟嘅。睇啦，我哋玩緊追嘅。呢個就係我玩追。佢哋都有玩。你哋都開掛，咁恐怖你唔得。佢飛得好恐怖，快啲50啊！咁勁嘅佢。我都用呢把啦，召喚武器，我都用佢，我用佢，唔用刀仔，用鏈鋸。我偷襲我做老六啊！我要做偷襲喎，我係黑色，我係黑色。見到啊！我望到啦。喂，而家係咪更新咗啊？點解十字弓又少血咗嘅球啦？之前45啊嘛，依家幾多啊？唔係啊，之前係40，唔係我之前真係45，而家爆頭就75。依家咧？依家就37.5，爆頭就未試過啦，因為我呢排都冇乜爆頭，冇乜玩爆頭。掛機喎。真噶，廿爆頭先。我仲未試爆頭啊！快啲殘血，仲射咗一槍就 O K 啦！一槍，快啲！拉唔到啊！拉唔到佢哋啊！頭定身都得。
你用十字，用十字嘅要開嘅，OK 冇問題。哈哈。你唔好唔記得我哋而家仲拍緊片嘅，呢個我知道。望到添。啱啱嗰啲嘢就冇講過啦。同埋佢哋嘅隊友一個用電腦嘅，追擊槍有啲嘢嚟過啊！我仲試過爆頭，輕輕咗仲試過爆頭。而家試下爆頭扣幾多血先？ 75啊！有啊75有啊75。爆頭依家一樣係75。我玩呢把嘢都幾勁。多謝各位觀眾嘅支持啊，令我可以一刀爆你。都多謝各位支持，令到我呢把嘢都練到極致。爆頭 OK 冇問題，各位觀眾都見到嘅。夠未？我係一我喺度有條第一槍就爆培根頭頭啦。培根頭，知道培根頭。我殘血，拆鐵冇啊！喂，你唔係玩追嘅咩？點解變咗十字弓嘅？十字弓真係有啲勁。其實係噶，因為近戰都可以啊嘛。近戰你亂射都得，亂射可能都會中。大望下，咁都中。個個都知道我依家冇開鏡，我哋即係低啦。我都望到。其實拉先。是不啦是，喂10分鐘嘅喎，你錄影咗10分鐘嘅喎，你唔係玩，定係同我玩10分鐘？有埋10分鐘，我玩埋咁多嘅話，我就可唔知。爆頭，小心啊！我痛！你爆頭嗰陣已經就唔好俾我試啊！如果唔係好慘嘅你就。唔好逼我用散彈啦，散彈爆佢頭啊！各位觀眾，我推薦你哋，如果你哋好唔要錢買狙擊手嘅話，我可以建議你哋買十字弓，因為非常好用。我都覺十字弓非常好用，大家隨時買，盡量。如果你冇錢就唔好買狙啦，直接買十字弓，因為十字弓35條手指好平，仲要好簡單。同埋近戰你就可以買小刀或者電鋸，電鋸15係非常抵嘅，同埋佢啲戰鬥力都係比較高。不過比較少，因為我好少練電鋸，所以我好少會玩電鋸。我多數都係會玩小刀，因為我小刀係比較勁，同埋我係比較中意練小刀。電鋸嗰啲我係比較唔中意練。但我最中意就係電鋸，因為小刀我好。各位觀眾，我嘅Sammy 到我講啦，各位觀眾唔該，我哋今局贏咗2鋪，唔該請幫我訂一訂閱 like 一 like， 然之後再分享呢條片俾各位人睇，我哋咧就可以有好多嘅訂閱。然後你就唔會咁關心。好，各位觀眾，今次嘅視頻就到呢度，拜拜。拜拜，大家再見。